Yo，又係我哋嘅 channel 啦！今日我哋要嚟超級崛起嘅10連抽，我而家116都夠啦，因為係夠時間嘅。咁根據我自己私人分析咧，我一定係會用，因為咧佢有呢隻甲河人蛙超型，模仿少年都唔錯嘅。阿布蘇魯都中意，美陸啦梅塔更加中意，美陸梅塔係我最想要嘅目標，中到其他就見仁見智。火焰龜都唔錯嘅，但我都係中意抽呢個。嚟啦！唉，玩完啦，玩完啦，無聊的10連抽，唉，慘得冇啦，佢一下丁都唔出嚟，唉，蝕死咁鋪，特登喎喂，我特登嚟今日特登用咁多沙漏，就想抽下睇會唔會仲好，第6包啦，佢一星都唔俾就8包噶啦，嗱佢係咁俾人卡喎，不過佢係咁俾人卡啊，耍我而家。慘啦，冇啦，黐線啊！有冇辦法可以唔抽啊？嘥咗125個沙漏，116個沙漏，都冇8包啊！黐線啊！得個3人形400都冇。超級8包係300元，我1000張咯。唔好諗住咁樣可以咁樣，你以為咁樣可以安慰到我？我係完全安慰唔到嘅。嗱，你知我1000張啦，你有冇更加應該俾一張1星我咧？你1星都冇喎，係1星都冇喎。好，我當你哋11包可以。哎呀，唔夠添，唔好意思啊。等到我儲夠3啦，我就開多包。你唔得啊，冇啦，你玩完。機會喺手上，你要唔要你自己心啊？我俾多次機會你。好，你與我為敵，因為 PCG。好，我就玩少啲啊。我10連抽係得個3人形。好啦，記得訂。